如果你而家住緊嘅地方連餐台都擺唔到，或者只能夠擺一張細餐台，今次會介紹一個300零尺嘅地方，而且租金可能同你而家交嘅差唔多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今次咧就唔係純粹帶大家去睇個單位，今次咧用好多個方面唔同嘅角度拆解呢個盤究竟值唔值博。大家都知道我一向都係傾向於一手嘅樓盤，究竟點解我今次又會睇啲二手樓盤呢？下一條片同大家分享。呢個盤咧就最啱3類人嘅。第一類人就係首置啦，預算嘅首期大約40零萬左右嘅。第二類人咧就係話細屋換大屋，有小朋友可以多一間房啦。第三類人咧就唔怕樓齡舊，就介意交通就多過新舊嘅。咁今次咧為大家介紹咧就係呢個錦華花園，售面積348尺，樓齡大約40年左右，暫時叫價咧就438萬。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個單位。入門口呢個位置有個玄關位嘅，大家可以做一個鞋櫃擺喺度啦。咁變咗你做一個企身櫃又得。可以上到頂都可以㗎。咁呢個就係正正方方嘅客飯廳啦。咁個單位有少少改動，轉頭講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廚房啦。咁你見到雪櫃位啦、洗衣機位置，咁啊廚櫃全部都做好晒啦。雙頭爐，仲有個窗添。咁啊浴室方面咧就改咗由呢個方位入啦。咁你見到手盤啊、企缸啊，全部安置好晒㗎啦。咁因為單位咧原本呢個係一個浴室嘅入口啦，咁而家改咗做牆啦，咁變咗呢個客飯廳咧就充分利用返個空間啦。變咗飯台你就可以擺喺呢個位置，咁旁邊呢個位咧你就可以擺一個3人梳化都 OK 啊。咁啊電視櫃擺喺對面，咁變咗咧呢個單位咧就實用好多啦。咁我哋睇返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就喺個位啦。因為高層嘅關係啦，你遠望都見到海景嘅。另一間房，呢個位置咧就望返一個屯門市鎮公園嘅最靚嘅景啦，遠望係機場啦，同埋一個海景。咁我睇埋個廳嘅景觀又點咧？廳嘅景觀都唔錯，你見到都係望返市鎮公園景。如果你係以下呢3種人嘅，第一就係話你可以接受個樓齡舊啲啦，咁啊追求一個實用空間嘅家庭啦。第二就係話，如果你而家交緊租係13,500蚊或者以上嘅。第三類人就係預計呢5年都係自住嘅，就唔係追短炒嘅。呢個盤可能你都要認真考慮一下。但係如果你係好唔中意西斜同埋噪音嘅，咁大家見到咧，響市鎮公園咧係偏向西多少少嘅，而樓下嘅地方咧，大家見到有個輕鐵站噶啦。如果你打算係3年內可能都要換區嘅，我相信你要再留意一下其他嘅樓盤，可能會更啱你咯。大家唔好唔記得啦，因為呢個單位價格改動咗嘅關係，大家都要諮詢返法律意見。如果以438萬計算咧，如果你借80%左右，咁啊年期30年3.25厘計算咧，大約供15,390蚊左右嘅。如果你嘅租金咧都係同租緊13,000幾咧，每個月都係多咗2,000蚊左右。我哋睇返最近嘅成交啦。咁呢個盤嘅成交價大約響1月份係353尺，大約就係405萬左右咁嘅價錢。如果我哋再睇返呢個價錢咧，438萬，暫時嚟講係覺得貴些少。好，去到最後啦，如果大家都係想一齊去揾樓嘅，大家不妨 send 個 WhatsApp 俾我，話俾我聽你嘅預算啦、區份啦，咁我會用相同嘅框架過濾晒所有嘅資料。再約大家去睇樓㗎。今集嚟到呢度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